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今次我哋會去惠州玩2日，而且仲係自駕遊。不過今次就唔係我自己揸車啦，係朋友租咗車，載我哋去參觀下佢喺惠州嘅屋企，然後再帶我哋去食海鮮，行下惠州嘅山姆超市，品嘗惠州嘅美食，仲會去埋深圳金坑古鎮同埋新開嘅深圳坂田萬科廣場，我哋會喺嗰度唱 K 同埋品嘗美味嘅牛肉火鍋。好，出發！其實去惠州除咗自駕之外，仲可以有2個，一個貴，一個便宜嘅方法。因為我朋友住喺惠州嘅星河單堤，所以我就以嗰度為終點，教大家點搭車。先講下便宜嘅方法，就係你可以喺蓮塘口岸站搭地鐵2號線，去到江夏北站，轉14號線，去到沙田站，喺出口出，再轉深為2號支線巴士，就可以去到，全程大約2個小時。如果你有樂悠卡，只係需要幾蚊就得。另一個方法就係搭高鐵去，搭高鐵去就比較舒服啲，但係價錢亦都比較貴啲，大約需要100蚊。由西九龍火車站搭到去惠陽火車站，同樣轉深為2號支線巴士就可以去到。咁早就因為今日係假期，所以我哋好早出門口，就去到蓮塘口岸，過咗關，去到蓮塘地鐵站對出嘅馬路，等朋友嚟接我哋。可能今日係假期，所以路面特別多車。等咗一陣，就見到朋友駕車嚟到，上咗車就開始正式出發去惠州。由蓮塘口岸揸車去惠州，只需要約1個小時，比起搭車快1倍時間。10幾年冇嚟過惠州，發覺啲道路同埋環境都有好大改變。因為上一次嚟惠州都要搭幾個鐘頭車，好似返鄉下咁。真係唔使1個鐘就已經嚟到惠州市。沿途經過，見到有好多商店同餐廳，足夠應付日常所需。不過因為我朋友住喺較高位置，所以有車就比較方便啲。入到屋苑嘅停車場，我問朋友呢度泊車貴唔貴，佢話俾我知要10蚊。咁我話10蚊個鐘都幾抵啊，點知佢話唔係10蚊個鐘，係10蚊1日啊。我即刻呆咗一呆，咁真係時光倒流50年，唔怪得知呢度咁多人揸車啦。因為間屋唔係我嘅，所以唔方便分享太多。不過佢間屋都幾靚，所以就喺度影咗啲相留念。離開星河單堤，我哋就開始出發去惠州小桂灣食海鮮。惠州小桂灣有各類新鮮海鮮美食，我哋會先去碼頭同海鮮市場買海鮮，然後由當地嘅海鮮餐廳烹製。呢度海濱風光旖旎，海水清澈，你可以喺度漫步海岸線，享受海風拂面。嚟到碼頭呢度，見到有好多船家喺水裏面撈起海鮮，有魚、有蝦又有蟹，全部都好生猛，所以我哋都慢慢睇，先決定幫邊個買。炸死啊！唔知我係咪新聞？我又睇咗份，因為都新聞。除咗可以喺呢度買海鮮之外，其實呢度嘅環境都幾靚。我哋不單止可以喺度買海鮮，又可以喺度吸收下海鮮嘅氣味，仲可以喺度四周圍打下卡，真係一舉三得。
即係同一款魚嚟，佢叫魚咩魚都有，嗰度有喎。唔係好雜喎。一唔要啊！咁少。最終我哋只係喺碼頭買咗啲蟹同埋啲魚，其餘嘅海鮮我哋就行返入碼頭嘅市場裡面買。因為碼頭同海鮮市場都有一段距離，所以我哋都要揸返車過去海鮮市場嗰邊買海鮮，同埋交俾酒家烹調。咩啊？餸放喺呢度嚟，啲餸放喺呢度嚟食。海鮮。喺酒家嘅隔離就係海鮮市場，呢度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海鮮嘅種類都非常之多，而且價錢亦都相當便宜。以後都係翻大陸㗎啦。呢個自由行啊？嗯。呢隻我哋本地貨。係咩啊？喺內地。呢隻外地㗎，唔係呢隻係本地㗎。外地啫。呢度有好多不同種類嘅貝類俾你選擇，望落去都幾新鮮。啲魚同蝦都好生猛。細啲係咪平啲啊？一樣啊，勞動啲新做勞動㗎，其他都係新做㗎嘛。好。有冇嗌蜆啊？唔知佢哋啊。最終我哋喺街市裏面買咗魚、瀨尿蝦、中蝦、蜆同埋蠔，加埋都唔使200蚊，真係好抵食。返到酒家，原本諗住等食，不過多口問一問啲職員，我可唔可以入廚房影佢哋點煮啲海鮮？佢竟然話可以，咁梗係唔好嘥咗呢個機會，即刻入去拍攝啦。入到廚房，見到雖然簡陋啲，但係都幾整潔。第一次可以睇見大廚煮自己買嘅海鮮，真係好特別。睇見火爐嘅火好大，大廚揸住隻鑊係咁拋，跟住好快手咁放啲海鮮落去煮，真係唔簡單。海鮮終於上台啦，真係色香味俱全。椒鹽瀨尿蝦雖然細隻啲，但係都好好味，食到我哋嘴舐舐。呢個我炒唔出嚟嘅，我炒唔出嚟嘅，係咪？係冇嗌菜。我哋仲嗌咗碟海膽炒飯，呢碟飯已經係所有食物中最貴嘅，但係都物有所值。未食過啊？未啊。不過仲有好多，好甜喎，係咪好甜？鮮甜。呢餐魚蝦蟹樣樣俱全，連公包料都唔使1000蚊，足夠我哋咁多人食到飽。食完海鮮，我哋離開小桂灣，又開始出發去惠州山姆超市。我已經嚟到呢個惠州嘅山姆啦！哇，你睇下啲購物車幾犀利！成個 design 都一樣嘅。山姆惠州店係中國市場嘅第32家門店。山姆喺中國約已有40家開業，同埋正在建門店。喺惠州店，你可以買到從全球各地進口嘅零食，遠超平均標準嘅高品質商品。喺嗰邊。
應貴同品質方面去選擇，堅持晚進早出嘅山姆規則。尋寶亦係山姆購物體驗嘅一大亮點。喺店內都會發現意想不到嘅商品，從巨大嘅玩偶、名裝葡萄酒系列、大牌箱包同香水系列，所以每次嚟山姆門店都有意想不到嘅驚奇發現。Whoa, yeah, yeah. Love you more than I can say. I love you, trust us tomorrow. Whoa, love you more than I can say. Whoa, yeah, yeah. I meet you every single day. Why must my life be filled with sorrow? Oh, love you more than I can say. Don't you know I need you so? Need you so. Tell me please, I gotta know. Got to know. Do you mean to make me cry? Make me cry. Am I just another guy? Whoa, yeah, yeah. Love you more than I can say. I'll love you, trust us much tomorrow. Whoa, love you more than I can say. 喺山姆裏面，仲有一個好大嘅食品市場，售賣各種肉食、飲品、蛋糕同麵包，仲有唔同嘅試食攤位，等你可以試啱先至買。會嘅，你攞我影你。得啦，擺出邊啦。不過，因為呢度啲物品體積通常都好大，份量亦好多，所以如果唔係自駕或者一大班朋友分配，都好難買到合適嘅嘢帶返香港。但係如果作為一種旅遊體驗，實在係唔錯嘅。呢度有。因為惠州山姆店係喺惠州印象城裏面，所以離開山姆，我哋又繼續行下呢個商場。呢個商場面積都非常之大，除咗售賣一般家品之外，仲有幾間售賣電動車嘅商店。好唔樣？哇！呢個直情 Tesla 嘅電動車個樣喎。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遊戲機中心，裡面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遊戲機可以玩。大型嘅遊戲機中心真係誇張。經過呢間眼鏡鋪，啲眼鏡框都幾靚，不過佢話要幾日先有得攞，所以冇買到。呢間店鋪好多地方都有分店，佢售賣嘅栗子好好食，價錢又唔貴，所以我哋都買咗一包嚟食。因為今日朋友個仔生日，所以經過呢間蛋糕店，見到啲蛋糕都幾靚，所以順便買咗個生日蛋糕，為佢慶祝。
花有啲特色啊！行完街，買完嘢，我哋開始去食晚飯。朋友話今晚會同我哋去食湖南菜。啱啱開嘅啫喎。嚟到呢間飯店，裝修得好靚，佢個位置就喺星河丹堤附近。或者可以嚟裝飾嘅啫，唔係俾你食嘅。呢度環境非常之舒適，佢仲安排咗一間房俾我哋食晚飯。果汁喎，我哋點咗幾個唔同嘅菜式，賣相非常之美觀，味道亦非常之好，有鴨有肉，有魚有湯，仲有菜同萵筍，樣樣俱全。呢個時候，飯店嘅姐姐突然走咗入嚟，為朋友個仔獻唱生日歌，真係令到我哋好驚喜。好，大家一齊欣賞下啦！今天生日，祝他祝福。下次我生日我都嚟啦。祝福歌，我們相親又相愛，祝福你健康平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間同大家講拜拜。今晚我哋會喺附近酒店住一晚，然後繼續明日嘅行程。呢間酒店只需要200幾蚊一晚，但係相當整潔，仲有埋智能設施添。唔同咩？插卡插卡。係啊，點解嘅？價錢一樣㗎？唔一樣㗎，佢肯定要佢貴啲嘅。佢200幾咩嚟㗎？你哇！呢度爭好遠喎。首都開窗簾。睇完片記得點讚、分享同訂閱是乃康康，有你嘅支持就係我嘅動力來源，多謝。